我哋啊機靈天地啊，咁今日咧我哋多咗個主持阿掘喎，咁你介紹下自己？你好直接介紹，唔緊要啊。Hello， 大家好，係啊，我係阿掘啦。咁啊，唔緊要，今日嚟嘅主持咧都係騎劫翻嚟做嘅主持咧，因為我對即係依方面嘅知識咧，好多嘢都好好奇，好多嘢都想知。咁啊，同埋實在聽到出邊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唔同嘅演繹、唔同嘅解法啦，甚至誒有啲新嘅嘢咧。咁我想借呢個機會嚟到咧，可以跟兩位大師學下嘢，即係聽多啲同埋了解多啲。可唔可以呢個機會順便令到大家都可能了解啲唔同嘅方式啊，或者啲誤解咗嘅嘢都知多啲咁咯。主要就係嚟八卦嘅。咁我哋今日仲有邪師姐嘅，咁你有啲咩問題咧？我諗啊，我喺第一個問題先。我發覺聽得最多咧，近期開始多咗講嘅叫鎖心術啊。係啊，即係呢啲聽地就一講佢呢啲即係啲感情啊、心啊嗰啲嘢咧，就特別多人有興趣。但係硬係聽落咧，又好似有啲嘢唔係好啱咁樣，所以都好想同大家了解下其實係啲乜嘢。咁其實咧，以我所知咧，我哋就唔係用鎖心術呢幾個字嘅喎，師姐。比較少用。係啦。比較少用，我哋多數咧就係會用和合。和合嘅方式係啊，舒服好多，聽落去文縐啲係嘛？嘛？不過鎖心咧就直頭就係覺得我直頭要鎖住你個心。係咯，係啊，咁就好似有明眼啲。不過你問我就係我比較聽得多呢個詞語，就可能喺泰國法科嗰度。係啊，佢哋就會有啲阿贊或者龍婆，佢就會話有行一個鎖心術咁樣咯，有啲巫師啊咁樣行鎖心術。即係好似件事會比較進取啲。其實都係落降嘅一種嚟啫嘛。哦，咦？咁但係和合就唔係降嚟㗎喎。我哋就唔係降嚟㗎噃。嗱，正常嚟講咧，就好似比較高尚啲，就話唔係降。但係不過喺我研究咗咁耐咧，其實我哋行晒咗個符咒啊。其實你有一個人喺度，咁我哋要去行使呢樣嘢嘅時候，其實多多少少其實都係一個叫做術。一樣嘢，咁其實再講啲咪又係類似大概降嘅嘢。哦，所以只不過係唔同，同埋我諗係因為嗰個潛移默化嗰個諗法。係啦，唔同。即係大家覺得降就係比較偏邪門啲，而即係術就會或者叫和合，咁你件事就好似温柔啲。係啦，同埋好似正氣啲。係啦，但係會唔會結出嚟個結果個力度會係差唔多咧？同埋或者會唔會影響即係自己嘅修行又好，個人功德又好。如果你夾硬去做一樣嘢嘅話，就唔得啦。夾硬做一樣嘢，譬如好似一個男仔，喂，我見到呢個女仔，好想嗒佢喎。明你意思？明啦嘛。咁如果你去做咗呢樣嘢，行晒呢樣嘢嘅話，咁我哋咪會影響個功德咯。即係個心術問題。係啦，因為其實係有呢個法門噶嘛，都有呢個法門㗎。即係話當然，如果個小三要去做呢樣嘢，我哋係唔會幫佢做嘅。係咪應該咁解釋咧？亦都可以咁咯，因為如果我哋每次接一個 case 翻嚟，係嚟到就話啊，我要想箍住我個男朋友，箍住個老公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就我要想做一個和合，我要佢要唔好離開，唔好離開，係啊，要聽晒佢話咁樣。咁我哋就會係第一時間就係咩咧？睇咗佢個八字先，睇咗佢個八字。佢個八字如果佢個命中注定，我哋講咧女人係官噶嘛。如果佢命中無官，而佢要想鎖住個男人做佢老公嘅話，有陣時我哋未必做。哦，即係唔係一定結咗婚就做，即係話坦白講都係合法夫妻嚟嘅，但係都唔代表一定會。唔代表，好大業障，好大陰謀。即係一樣會有業障。點解咧？因為其實以前我都唔覺嘅，因為試過遇過啲 case 之後，就從此之後就唔做啦，唔會去做。咁啊有兩公婆，咁啊跟住之後個老公就發現有小三啦。咁啊話要離婚啦，咁啊跟住之後咁基於見兩公婆係嘛，咁響我哋立場幫得就幫，掹得就掹㗎啦，係嘛？咁跟住之後好啦，咁啊同佢，但係嗰陣時冇話去睇咗佢嗰個命格先嘅，就同佢做。因為兩公婆啊嘛。冇錯，咁覺得好合乎情理啊，係嘛？咁跟住之後咁咪去同佢做，做完之後咧，咁啊出事啦。係啊，佢老公翻嚟佢身邊啊。飛咗個小三走啊！我哋仲可以有個斬桃花㗎。飛咗小三走，咁但係跟住無耐個老公生 cancer。
即係佢唔受得。冇錯。命中注定係無夫，佢夾硬留咗個老公喺度。本來佢走咗係咪冇啊？係。如果佢夾硬我哋做咗留咗喺度，咁佢都係要走啊。咁咪第二個方法走。咁我哋係咪變相好似做咗殺人兇手咁啊？嚇咁可怕嘅嘢，係可以好恐怖㗎，係可以好恐怖。所以係我哋做即係身為做一個師傅，行使所有嘅法事，唔係話你肯俾錢就去做，我哋會孭好多業障嘅會。係啊，即係我睇泰國咪可能係呢啲咯，即係會有好多業咯，跟住又要唔知點樣去邊度，又唔知有冇咩方式。所以多數泰國好似話，即係我聽啊，我唔可以代表佢哋講嘢係嘛？好似就話啲黑巫師就會係嘛？係啊，因為嗰邊比較落需要錢啊嘛。即係我唔肯定啊，呢個我唔經濟都會啦。唔係咁，我哋都話即係泰國一樣有好多正神，即係係好多，只不過同一時間即係個文化令到都會產生好多唔係正神嘅出嚟，或者其他。同埋嗰邊可能有啲係專科做呢樣嘢咧。即係專做呢個即係鎖心，係啦，可能有啲師傅去專做，有㗎。係啊，嗰邊即係我認知喺度，有啲係專做，咁你咪俾呢啲 case 佢咪會做咯。咁我如果用上去假設，咁而家佢可能係小三，佢求呢樣嘢，但係你又睇咗佢哋八字，佢又同佢夾咧。又即係同個老婆唔夾咧，咁嗰啲又點計數咧？嗱，小三咧好多都係咧又有 case 嘅。啱啊！我想聽啲 case。試過咧就係個小三嚟，但係佢唔話俾我，唔會話幫我知噶嘛。佢嚟到就話其實我係小三嚟嘅，唔會噶嘛。佢會扮證人。開盤就知㗎啦。扮證人。係咯。都唔使開盤啊！扮證人，早先一降落嚟。你有嘢隱瞞喎。係啊。咁跟住先話唔係啊，跟住就牙膏擠啦。唔係啊，佢同佢老婆冇感情㗎啦。咁梗係咁講㗎啦，係咪？係啊，冇感情㗎啦。佢我同佢係相愛嘅，只不過而家基於因為佢老婆喺度，所以就影響到佢，所以佢好想就係做一個和合，等佢哋快啲成事。咁但係呢啲都唔做，所以呃唔到㗎。所以唔係我話唔係淨係啊，即係會唔會發覺原來個緣分係會唔會有機會係個老公同個小三嘅緣分？有機會。跟住嗰個但係我哋唔會去咁樣去斬咗個正印，然之後就因為你哋有緣分，宿世姻緣咁樣，或者可能喂我睇過你前世喎，你前世同佢宿世姻緣，而跟住咁做都唔會。唔會咯。唔會。係啊，因為呢啲咁嘅業障唔會隨時咁輕易去孭嘅。係啦。係啊。好大件事喎。到你嘅問題，你頭先話你想同我講咩？仲記唔記得？唔記得咗咯。對唔住。記得。我想話我哋成日咁樣受業障啦，係咪？咁我哋都會做翻啲嘢去修行啦。咁我哋會做啲咩咧？哇！所以我哋咪不斷咁做功德咯。係啦。係啊，不斷咁做功德。係啊，做科儀做功德咁樣，同埋同自己你要立好多事。科儀係咩？sorry。科儀咧係一個祭祀嗰啲嚟嘅，譬如可能會有祈福啊，係一個法會啊，咁跟住之後會唱經啊。咁就係用正一或者全真嘅科儀去做啦。咁我哋就要做翻啲福德啊，去收翻自己咁樣咯。因為我哋真係孭好多嘢㗎嘛。係啊，喂，咁我其實翻轉頭，連功德方面其實可以做啲乜？因為功德呢個概念，我都發覺都好複雜，即係每個人講嘅功德咧都可以好唔同，係好煩嘅。係啊，所以係啦，都真係好想有冇唔緊要嗱，我唔係當冇一個根本冇一個規矩啦，或者係你哋嘅角度覺得個功德應該係邊類型會係屬於係功德啊嗰啲咁樣？嗱，由最簡單嘅。喺我嘅理念嘅，你乜嘢宗教都冇，你就咁你立咗個善，立善，心善，係啊，見到人有需要幫下，唔一定講錢嘅，唔一定講錢嘅。譬如哇，見到個婆婆跌咗啲嘢，咁啊你去執咁樣。不過雖然而家個年代就好多時就哇，個婆會唔會呃我㗎？會唔會突然間執完之後衝曬人出嚟㗎咁樣？係啊，跌電話檔嘅 friend。係啦，咁但係都。起碼立咗個善先，咁你就已經呢個係功德，係嘛？或者可能甚至乎買2蚊旗仔啊，你唔好理佢哋嗰個行政嗰步咁樣先啦。你起碼你理念係咁，理念係立心。我唯一嘅要求唔好2蚊咧。係啊，冇所謂嘅。你問我真係冇乜所謂嘅，係啊。咁跟住之後同埋嗰個口德，
係口德，你唔好即係哇有啲人講到好毒噶嘛，咁你呢啲犯晒口業噶啦，係喂，啊，但係口業又有兩樣嘢啦，我哋成日講粗話，耐唔中即係搞笑地要恥笑下人啊，即係呢啲我係真係對唔住，我嗰啲真係就犯口業啦，恥笑。唔係嗱恥笑就唔得啦，唔係即係嗱講粗口係冇問題嘅。係啊，或者有時即係搞笑地講嗰啲就反而冇問題啦。係啊，唔係因為個咧，心唔係嗰種。唔係啊，因為咧喺我個理念裏邊咧，譬如未會問候人哋阿媽未乜未咁就唔係喎，其實係得嘅，係得嘅，夠膽你做一頓，冇錯啦。我答你呢個。或者可能人哋嗰個俾你做咧，係。咁你咪成咗事咯。可能佢好痕咧，係，即係可能嗰個先係大功德。你唔知㗎嘛，即係你唔知㗎嘛，咁唔係講功德，即係話唔就未必犯嘅，未必犯嘅。但係如果你話咩又合家咁嗰啲咧，咁樣咁就唔得啦。我諗呢啲就叫咒語偏向係心嗰句係個出發點。冇錯，係啦，應該係咁樣。係啊，有啲人好似嗌早晨咁噶嘛，講呢個。係，即係有啲實在冇辦法搣得甩㗎嘛，念口簧。係啊，有啲好犀利㗎，口頭禪講呢句係呼吸都係呢句嘢嚟㗎嘛。係啊，尤其是我但係完全講完都唔知自己講咗。但係我哋修行嘅人同我哋法家人係唔可以講呢啲嘢㗎噃。係唔可以講嘅。誒，你一世冇希望，即係點都會因為我哋講。會應驗嘅。仲驚。因為我哋所講嗰啲叫金口，我哋一講就啲兵將就會去，跟住之後就會去做。係。如果你咁樣無端端指住人，哇！你個咩咁樣，佢真係撲咗喺度，咁就係你叫㗎啦。但係自己就受㗎咯喎。係啊，係啊，最慘唔係淨係受撲一下喎，幾倍喎。哦，即係唔對等㗎喎。係啊，唔對等㗎喎。加倍奉還。係啊，咁所以就我哋就唔會去做呢啲嘢。咁但係如果話叫一般坊間嘅，咁點樣去積個功德？其實最緊要立善。咁但係有啲人話：喂，我都有㗎，我有賣旗仔有剩啊，我做咗好多善事嘅。咁仲有啲乜嘢可以令到頭先所講嘅業障啊嘛？點樣去消咧？咁有陣時可能咪就係一啲祈福法會咯。祈福法會咪可以去消個業障咯？即係因為佢哋品翻即係相關嘅叫做有牌嘅導師啊、師傅啊咁樣，佢會品翻上去㗎嘛。品翻上去，咁啊成日都講有本簿仔會 mark 咁嘅小氣簿，係啊，咁咪會 mark 翻晒咯。哦，而家幫你做啲嘢，你係可能誠心懺悔啦，往昔皆作業啊嗰啲咁樣，你誠心懺悔啦。咁啊，可唔可以我日後咧，我會做翻啲好事㗎啦？可唔可以同我消咗呢啲業障咧？但係有啲人咧係即係一心諗住啊，俾完錢你做就做啦。咁就見義寧願。個念唔係咁嘅。因為好多係㗎嘛，即係喂，總之我就咪使啲錢去買啲嘢，咁你幫我手搞掂佢啦，咁樣或者我覺得我捐咗好多錢，我就破財擋災咁啊，係咯。咁如果真係冇咁嘅心純粹破財擋災，你問我會唔會唔好啊？因為我有諗過呢個問題，即係好簡單，咁我出去即係只不過係你做咗你打到入醫院，跟住之後我話唔緊要，燒幾包嘢得啦，當幫我打平條數啦，咁樣我又話呢啲咪阿 Q 思想咯。係啊係，即係會覺得幾好做喎，啲無敵咁樣即係。如果我係大富豪啊咪。如果嗰個咁樣去幫你去長期咁樣做，其實佢都要頂啊。嗰個都要幫手都要頂。其實成日講做一個科儀，做一個法事，做一個法會，其實係要孭好多嘢。所以點解我哋要不停咁樣去修行？係啊。不斷補數，不斷找數，同埋提升，冇錯，扣減啦，一路扣減啦，又補啲啦。仲係對緊數嘅，仲係。係啊，對數啊，即係有本簿仔 mark 緊嘅咋。我哋同埋我哋加上受監管啊嘛。係。我哋有上面受監管噶嘛。所以啲變咗啲規矩特別要求。係啦。咁呢啲監管方面有冇分唔同？嗱，你呢個真係又係唔識啦，即係會唔會係唔同門派或者唔同點講係咪門派啊？即係派別啊，或者嗰啲分別會唔會有啲？基本上表面就唔同門派，但係基本上受監管嘅程度冇乜分別。係萬變不離其宗。係啊，嚇，都係嗰啲㗎啦。都豁出去嘅喎。豁㗎。豁出去嘅喎。豁㗎，即係其實我哋修行就最好就係成日都講㗎嘛，要係放下㗎嘛。放下所有嘢一切都係虛幻嚟㗎嘛。係啊，功德同業障先隨身走嘅啫。我唯有業隨身啦，聽到最多都係，我好少聽到唯有功德隨身嘅。唔係㗎，我真係冇。真係㗎，嗱，呢一個人去離開呢個人世，
咩都攞唔走噶嘛。係真係咩都攞唔走，冇一樣嘢係你嘅，係咪？連嘅親情啊性都係今世嘅緣分盡㗎啦嘛。係，所以唔關你事嘅。但唯一關你事就係業障。係，但係同埋呢一個功德陰德。係。咁啊，跟住之後就我嚟計數啊。即係真正埋單計數。真正埋單係啊。所以真係你再執着太多人世間嘅嘢嘅話，係冇乜意思。但係只會有個怨念。人七情六欲啊嘛，即係明嘅。大把刀仔都會流血。係咯，即係好難話點樣搣，即係我成日都係人嚟嘅啫嘛，我哋即係好難搣甩晒。難㗎，如果真係搣得甩晒，成咗佛啦，成咗仙啦。真係超難㗎。係咯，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㗎。係，我就係諗緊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啫。係啊，你有冇可以咁狠心啊？脫離晒啊！我跟住隻身出家嗰啲嗱，有啲出家人嗰啲都已經好大勇氣㗎嘛，因為佢我就係咁行㗎啦，我知道我條路一定係咁行。咁如果有啲出家人還俗咧？還俗咪就可能佢又俾啲貪嗔痴感化咗佢啲嘢啩？係。即係還俗通常都係叫退一步㗎咯喎。咁我哋道教冇還俗嘅。我哋道教冇還。道教冇還俗嘅。哦，係咩？因為我哋火居嚟㗎嘛。係啊，所以火居嚟㗎嘛，所以係冇還俗嘅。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做和合嘅話咧，嘅程序大約係點樣啦？要做啲咩嘢咧？嗱，我哋頭先就講啦，首先睇咗佢嗰個命格先啦。如果我睇咗佢，咦？哇！又有小朋友又有性咁樣，佢本身又有個官有個官喺度嘅，即係佢係有呢樣嘢。咁我哋就會同佢做寫一啲符，我哋叫法事㗎啦都叫。咁啊已經係法事，已經係法事。因為我成日諗住個法事就已經係唔一定好大型㗎。唔一定好大型嘅。嗰啲就係另外一個派別嘅。係啊，唔一定。嗰個就係傳真啊，或者係正一都係咁樣嘅。咁但係有兩樣嘢嚟嘅。明白。咁當然佢哋都會有佢哋嘅和合法事啦。咁另外我哋喺呢度可以繼續。法科嗰邊又有第二個法事啦。如果法科寫符啦，係啦，寫符啦，寫符跟住之後就將可能有一個指引仔啦，指引仔寫晒佢哋兩個嘅生辰八字啦。咁然之後就會攞啲紅繩翹住啦。咁跟住之後就會同佢品啦。咁咪令到跟住之後就會俾啲符佢。攞翻屋企，俾佢身邊嗰個飲到，又或者喺屋企要化一道符，跟住之後有一啲咧就係需要墊落個墊褥底嘅。哎呀，個而家翻屋企可能查一查床褥底有冇一啲符喺度。開始明啦。又第一個睇下飲嗰杯茶或者水會唔會多啲渣？冇錯啦，係啊，甚至乎或者可能啲相思豆啊，相思豆係咩啊？即係紅豆。哦。又係要擺落個床褥底嗰度。講到符啦，符咧，我哋啲符係有冇時限咧？嗱，啱啱想問呢個問題。係啊，時限就要睇個法師啦。係。因為睇憑個法師佢落乜嘢。我譬如好似我寫一條。我費事咁要你咁快翻嚟還神啊，答謝啊，咁可能我就寫1年，一般就1年嘅，係啊，咁有啲就唔係嘅，佢會話一季嘅，一季，有啲就係我寫咗俾你，你一實現咗就要翻嚟㗎啦，化咗條符去㗎啦。實現嘅意思，嗰個意思有陣時好難去定。你和合咗好翻。係嘛好翻咁，你咪係關係好翻，或者佢冇咗小三翻嚟，咁就已經係㗎啦。但係佢有權即係可能關係好翻就好翻一下，跟住用。係，亦都試過好多，係試過好多呢啲 case。講嘅喎。試過真嘅，同佢做完，跟住之後本來個男朋友，即係話俾我聽，佢哋兩個已經感情去到結婚關係㗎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做完，咁個男朋友真係無端端走咗嘅，搬走咗嘅。跟住之後就一做完嗰晚，跟住就個男朋友就無啦啦 WhatsApp 佢，就話我過嚟，咁啊跟住撳鐘，咁個線上即刻就 WhatsApp 話係我好緊張啊，佢而家揾翻我啦咁樣。因為佢嚟攞埋剩翻啲嘢先。因為當其時佢話好唔甘心，佢話走就走咗，冇交低到究竟係咩事，係咪分手定點樣你就走咗。咁所以佢就話我成日想我話嗱。就算做，如果佢唔係你嘅，命中唔係你嘅，都唔會留得佢耐。咁佢話我明，但我想淨係求個明白啫。係啊，咁跟住之後就同佢一做，就嗰晚就叮當咁。咁就明白咗啦。跟住佢冇緊張，點啊？我跟住我大家都勸佢嗱，
呢一個發泄唔代表你哋真係可以喺翻埋一齊嘅。我話但係趁你而家佢嚟到嚟，你咪問清楚佢究竟發生咩事咯。咁跟住嗰晚佢哋話傾咗幾個鐘頭，佢話終於到最後都係分開嘅。係啊，但係佢話起碼佢同我講好感恩，起碼我知咩事。係釋懷咯，變咗唔會冇結果，即係囉囉攣。所以唔一定做，唔一定話做咗就代表係成事。係啊，你係冇咁嘅緣嘅，冇咁嘅緣。哦，即係除嗰啲可能真係純粹舒緩咗放下，係啊，係嗰單人，同埋加上我做個和合，唔係類似就話嗰啲真係同你鎖死個心啊嘛。係啊，因為真係鎖心，原來唔係你嘅，你夾硬掹住喺度，好大件事嘅。聽得出啦，頭先聽你講嗰種，我已經。所以我哋叫和合，唔係叫鎖心。真係鎖心。喂，咁啊明啦，咁啊終於真係多謝你哋，我可以了解多啲，因為實在聽得太多都係講到。好有把握㗎嘛，大家都係話你等做一個幫你一定留住身邊嗰個喺度。咁其實兩樣嘢嚟㗎咯，係啊，鎖心兩樣嘢嚟嘅，係兩樣嘢。係嘛，同埋嗰樣就主要聽到就唔想有咩要還嗰啲，個唔係幾好嘅。係。咁當然你都要答謝嘅，好多時做完。係。如果成事嘅時候，係啊。咁你講咗啦，即係要翻嚟，即係當然要還神啦，要做嘢啦，嗰啲咁樣即係同埋去到尾，我諗應該話。嗰件事都要睇翻個人，即係我幫你做到呢一步啦。嗱，大家都要再試下努力，自己做翻即係真係實際嘢，唔可以淨係太依賴呢樣嘢。係，冇錯。係因為我諗我哋成日話建議就係唔想大家變得太過沉迷，一定要靠佢，變咗依賴性好強，即係有乜依喐就即刻擺呢樣嘢落去咁樣。所以我咪就話咯，咁你依賴晒，咁乜都交晒啲問題俾晒我，咁你做咩啊？咁但係咁喎，如果我好攰㗎喎。如果泰國嘅鎖心嘅話，佢就會我見過啦嚇，有啲係鎖到個男仔鎖到女仔鎖到迷迷糊糊咁樣。係。咁但係我都解過。哦，咁嗰啲同啲心理醫生食咗藥一樣啫，即係嗰啲我覺得有啲似係食咗啲係嘛，即係啲心理藥啊，等你個人吽哣。但係嗰啲叫中降㗎啦，已經。係啊，我都解過。我已經係降啊。係啊，解過。哦。係啦。係啊。真係多啦。係咯，唔係 OK，我覺得而家起碼我今次我了解咗關於呢個鎖心術先，係因為你再講降咧，我覺得已經可以開一個好新嘅。係啦，我就啱啱想講我哋下一集都有，我下一集再講，因為我都有啲解降嘅啲事。咁呢個 remark 唔該，跟住下一集留翻下一集再問。下一集再傾。好，拜拜。拜拜。